咁 HIPEC 都係屬於一種化療嘅方法啦。咁又適合係病人癌症係擴散咗去腹膜，最常見就係梗係卵巢癌擴散腹膜，但都有其他啲癌可以擴散腹膜，類似胃癌啊、膽管癌啊。治療嘅方法咧，多數係一定係手術加埋化療。手術嘅目的咧，就希望可以清晒全部啲腫瘤，清到係肉眼見唔到，嗰係最理想嘅效果。但係之後咧，我哋清唔到嗰啲細胞，我哋肉眼見唔到嗰啲咧，就要靠化療啦。咁傳統嘅方法化療咧，就入血管啦。但係我哋而家有個叫做 HIPEC 咩咧？就係用啲高溫啲化療直接入個腹腔。咁直接咧就可以更加個效果更加好。但呢個我哋淨係做一次就手術嗰陣做，之後我哋會做嗰個清除手術先，之後最後嗰個半鐘就用呢個 HIPEC嚟清洗嗰啲肉眼見到嗰啲細胞。咁肉眼見到有腫瘤啦，咁我哋就開始會做呢個 HIPEC 啦。咁做 HIPEC嗰陣咧，我哋就病人仲係麻醉緊嘅。咁我哋就會擺兩條管入去腹腔入邊，跟住就會閂咗個肚先，跟住咧就有部機喺出邊，會有啲化療藥，熱度42度，跟住就會循環喺病人嗰度轉嘅。個時間幾耐咧？係個半鐘，90分鐘。咁用呢個方法咧，化療藥啦就直接入到腹腔入邊。就係用高溫可以入到啲細胞，因為咁就可以令到嗰個效果係更加好，比平時嘅化療更加好。咁好處就係因為呢個係化療係直接入個腹膜，淨係喺腹膜嗰度吸收，咁就好少藥物會入咗血去其他器官，咁就其他啲副作用就會減少啦。咁腹膜癌最常見就係卵巢擴散咗去腹膜。卵巢癌嘅病人咧，4個病人3個都係叫做第三期。第三期意思就係已經擴散咗喺腹膜噶啦。2018年做咗個好大嘅試驗，有2組病人，2組卵巢癌嘅病人，第三期，咁就做咗清除嘅手術啦。咁一組人就淨係做手術，一組人咧就手術加埋 HIPEC。咁做個比例咧，就係講緊係加咗 HIPEC 咧，嗰總數嘅存活率係多咗1年。HIPEC 同傳統化療都係相輔相成嘅，即係都係一種化療嘅方法，就唔代表你做咗 HIPEC 就唔需要做傳統嘅化療。咁我哋講緊卵巢癌就梗係治療嘅方法有好多啦，手術、化療，包括有標靶藥依家。因為咁就卵巢癌嘅存活率依家就高咗好多啦，比3年前。咁其中一個進步咧，就係 HIPEC，令到我哋化療嘅效果更加好，唔係手術嘅效果更加好。咁每個病人都唔同啦，咁每個病人嘅卵巢癌嚟到都有唔同嘅細胞或者唔同嘅期數啦，咁都要同醫生商量咗，睇邊個方向係最適合。